各位弟兄姊妹，各位來賓，今日呢，我要同大家講嘅道呢，就印咗喺呢張詩歌紙嘅入邊嗰一頁啊，屬靈生命嘅豐盛啊，呢處係幾節嘅經文啊，係雅各書1章9至11節。咁我哋大家嚟讀一次好唔好啊？啊，讀一次呢段嘅經文嚟。卑微的弟兄升高，就該喜樂；富足的降卑，也該如此，因為他必要過去，如同草上的花一樣。太陽出來，熱風颳起，草就枯乾，花也凋謝，美容就消沒了。那富足的人，在他所行的事上，也要這樣衰殘。係啦。大家有冇留意第一句同第二句呢？係好奇怪嘅呢？點解我話第一句同第二句好奇怪呢？嗱，佢話卑微嘅弟兄升高，就該喜樂，咁好易明啊，係咪？卑微嘅升高，咁即係從前呢就做低級嘅職員，而家升做經理，哇，梗係開心啦，係咪？呢個好容易明白。嗱，但係跟住嗰句就唔係幾明啦。富足的降卑，也該如此，也該如此，咪即係亦都要喜樂咯，係咪啊？但係富足的降卑呢？哇，咁即係減人工咁解噶嘛？咁即係破產噶嘛？咁即係失業啦嘛？咁即係金融海嘯嚟啦嘛？點解你仲會也該如此？即係亦都要喜樂啊？係咪好奇怪啊？啊，各位，呢度呢藏有好豐富嘅道理要同大家講啊！嗱，慢慢嚟，一句一句先啊。首先呢，呢度話卑微嘅弟兄升高。呢度講弟兄啊，大家都知道咧，喺教會裏邊咧，個個都叫做弟兄姊妹嘅啊，因為我哋大家同有一個爸爸，就係喺天上嘅天父，係咪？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佢嚟呢個世界嚟拯救我哋，所以我哋信耶穌嘅人咧，將耶穌接咗入我哋嘅心裏邊。聖經話耶穌呢就賜俾我哋權柄作神的兒女，我哋做咗神嘅兒女，咁我哋就叫做弟兄姊妹啦。啊，耶穌就係我哋嘅大哥啦。啊，神係我哋嘅天父啦。將來我哋百年歸老呢，我哋就返天家啦。啊，所以教會好快樂噶喎。教會呢就係個個都係弟兄姊妹，好似一家人咁樣啊，好好嘅啊。所以我哋信耶穌呢，係進入一個快樂嘅關係裏邊。我哋能夠祈禱稱呼呢個創造天地萬物嘅神，我哋嘅呢個神呢，叫做天地嘅主，至高嘅神，佢創造宇宙嘅。你話佢幾富有呢？吓？哇！我哋幾幸福啊，能夠叫聲佢做天父啊，係咪好幸福咧？啊！你一叫佢做天父，你就有權同佢攞嘢咯，有權同佢祈禱咯，有權佢賜福俾你呢樣嗰樣咯。啊！所以呢度講弟兄係指啲信主嘅人啊，信主嘅人稱做弟兄呢，就蒙呢個神賜福啦，咁啊就見到卑微嘅弟兄就會升高啦。嗱，各位弟兄姊妹，呢個真係好真實嘅事嘅。點解話好真實呢？因為我哋調查下，全世界最富有嘅、最發達嘅、開最多大學嘅、最好環境居住嘅嗰啲國家係咩國家呢？
咩國家？即係我哋中國人成日想移民去嗰啲咧，你有冇啲親戚朋友移民咗去外國噶？啊，去邊啲地方啊？全部係基督教國家。嗱，英國啊、加拿大啊、澳洲啊，或者係呢個紐西蘭啊等等啊，全部係基督教國家喎。可見神咧真係祝福呢啲基督徒嘅。嗱，你以前聽我講道，我都話過你哋聽噶啦。根據數字統計咧，一般基督徒讀大學多過一般人4倍。基督徒讀大學嘅人多過一般人4倍嘅喎。所以自從沙士之後咧，香港突然間發現到，哇！香港最多人信耶穌嗰啲人係咩人啊？全部係專業人士喎。好多醫生啊、護士啊、工程師啊、律師啊嗰啲信耶穌。而家好多高官都係信耶穌嘅。你諗下，基督教成日講道理噶嘛？基督教唔係掹你入教，係咁插香啦，係咁拜就得噶啦。你唔使諗噶啦。咁基督教唔係，基督教你要諗噶，你要諗明先信得噶，你唔明唔可以信噶。叫你明先至信，咁即係唔呃你啦，係咪？你又可以問噶嘛？問到明先信咯。基督教樣樣都要你明白，用好多證據嚟證明。咁所以基督徒咧就係一啲中意去求明白嘅人。一個人中意去求明白咧，讀書一定叻啲。一個人中意求明白咧，佢出嚟社會做事咧，就做高級啲。咁做高級啲咪賺錢多啲咯，係嘛？於是乎咧，你會見到基督徒又唔賭錢又唔包二奶基督徒咧正正經經做人掙錢咪多啲咯，係嘛？所以基督徒咧俾人發現到，原來喺社會上邊係比較富有嘅人。各位親愛嘅朋友、親愛嘅弟兄姊妹，你有幾多朋友係基督徒呢？你有幾多朋友係冇信仰嘅呢？你有幾多朋友係信佛嘅呢？你將佢哋全部人比較一下，你就會知道噶啦。你一定會發現到基督徒真係個家庭又幸福啲，又富有啲，家教又好啲，少啲離婚，仔女教育好，供書教育好。咁你話係咪基督徒咧係容易升高基督徒咧卑微嘅弟兄會越嚟越升高，因為神賜福俾佢讀多啲書，賺多啲錢，咁咧就又慳啲錢，又唔好亂咁使，係嘛？咁佢就慢慢升高啦，慢慢發財啦。所以有陣時我勸嗰啲人咧，我話如果你想揾個宗教嚟發財嘅咧，你唔好揾四面佛。四面佛喺邊度噶？喺邊度？喺泰國啊嘛。四面佛如果真係叫人發達泰國早就發咗啦。你知唔知好多年前嘅金融危機我哋當時嘅曾蔭權做財政司嘅喺香港嗰時候佢哋咧曾蔭權咧都撥咗10億美元去救泰國又唔好見四面佛救下佢。各位你知道四面佛係點解4個面嘛？根據嗰個梁燕成博士嘅研究咧，嗰個四面佛咧以前係5個面噶前後左右上咁5個面嘅話，佢話唔知點樣同其他啲神仙打交，打壞咗上邊個面，咁得翻前後左右4個面。咁前後左右4個面係咩面嚟呢？酒色財氣。你淨係聽呢4個名咧，你已經覺得唔係幾妥當啦。喂，你係佛嚟嘅，仲飲酒係嘛？仲識仲一邊講發財，即係好似市儈啲咯，係咪
又講氣，即係講運氣，都唔講努力嘅咩？係嘛？基督徒唔係噶，基督徒好講究努力噶，要讀書噶，要勤奮做工噶，要慳儉噶，啊！但係各位，你見到世上所有基督教國家都係富有嘅、先進嘅，你見到世上所有佛教國家，好似印度啊、柬埔寨啊、緬甸啊嗰啲啊，全部都係落後嘅。點解啊？因為嗰啲國家佢哋嘅信仰唔要求你明白道理，基督教好嚴格要求你明白道理，所以各位弟兄卑微嘅就升高，因為神祝福佢啊，咁啊好快樂啊！咁啊富足降卑也該如此，也該如此，即係也該快樂噶嘛。嗱，升高又快樂，降卑又快樂，咁即係基督徒常常快樂。你嚟到喜樂堂咧，應該就要快樂噶。如果你喜樂堂嚟到喜樂堂聽完道之後都係拉長塊面，懵起塊面咁樣走咧，咁啊真係唔好啦，係嘛？嚟到喜樂堂都攞唔到喜樂，你去到涼茶鋪都冇飲過涼茶，係咪啊？你嚟到喜樂堂幾大都要攞到喜樂福音先走啊嘛。咁乜嘢叫喜樂福音啊？係唔係發蝦咁啊？我哋新年嘅時候，恭喜發財咁，發財就一定係快樂嘅咩？你唔好見陳水扁快樂，陳水扁發啦，係嘛？而家嘔翻晒出嚟啦。各位啊，唔係一定發財就快樂噶，但係呢句話你聽，我哋恭喜你快樂，快樂新年啊！恭喜你新年快樂。一個人最緊要快樂啊！咁快樂咧唔等於發達，快樂唔等於有錢，咁快樂等於咩呢？你研究呢句說話，佢話富足的降卑，即係減薪、破產、失業係一樣快樂。呢個講出咩啊？呢個講出呢個快樂嘅人咧，唔受金錢嘅影響，可以升高，可以降卑，但係佢一樣係咁笑口常開嘅，一樣係咁快樂嘅。哇！呢啲定力先至夠犀利啊，係咪啊？呢一種情況咧，使我哋想起保羅喺腓立比書第4章係咁講啊。保羅點講啊？佢話我靠主大大嘅喜樂。點樣大大嘅喜樂啊？佢話咧，我已經學會咗啦。我無論咧處豐富處卑賤，處豐富或者係飽足、飢餓、有餘、貧窮，隨時隨在我都得咗秘訣。點解得咗秘訣啊？因為我靠主學會咗知足啦，我靠主凡事都能作啦，咁就喜樂啦，係咪啊？各位，我要同大家講下，呢個係好真實嘅事嚟嘅。你唔好以為錢一路多就一定快樂嘅。一個人快樂唔等於錢一路多嘅，知唔知啊？嗱，譬如我講第一個道理你聽啦。呢個道理咧，我常常教好多人去想錢唔係越多就越快樂嘅。點解呢？好簡單，譬如我需要5000蚊一個月，我就唔會餓死噶啦。呢5000蚊咧，對我嚟講係救我命噶啦，我唔可以冇咗佢嘅。咁我5000蚊咧，對我嚟講好有用啊。但係我現在收入咧係1萬蚊一個月，即係有2個5000蚊。咁我問大家啦，第二個5000蚊對我嚟講咧重要呢？抑或第一個5000蚊對我嚟講重要呢？邊個重要啲啊？
大家都知道嘅，第一個啦，係咪？第二個咧就多件叉燒咁解啫嘛，唔使時搭巴士，有陣時搭個的士咁解啫嘛，係咪啊？所以第二個5000蚊對我嚟講，佢係冇咁重要嘅。嗱，而家我有15000蚊一個月咯，即係3個5000蚊咯。請問第3個5000蚊對我嚟講，係唔係個重要程度又輕啲啊？如果我有2萬銀一個月啦，第4個5000蚊啦，第4個5000蚊對我嚟講係咪又輕啲啊？啊，嗱，如果你有5萬銀一個月，即係10個5000蚊；如果你有10萬銀一個月，即係20個5000蚊。你係咪會發現到，你越有錢，最嬲尾嗰個5000蚊對你嚟講係冇乜用噶，係咪？事實上係咁啊，係嘛？最緊要就有衣有食。啊，第一個5000蚊對我嚟講咧，冇咗佢我就冇衣冇食。啊，對講冇咗佢嚟講咧，我就會餓死。嗰啲係基本生活需要。啊，所以錢唔係越多就越寶貴噶，越多越冇用。啊，你諗下，你屋企有幾多對鞋啊？有幾多對鞋啊？啊，你話我10對，哇，10對都好犀利喎，係咪？咁如果你屋企有100對鞋咁點咧？我諗你都唔記得咗嗰啲鞋係乜嘢啦，100對喎。你知道以前菲律賓嗰個總統夫人啊，艾美代啊，佢有幾多對鞋啊？3000對鞋，真係離譜嘅。每一次出門嘅時候，淨係揀鞋都揀晒啲時間啦。我哋唔係噶嘛，一出門一腳踩落去就得噶啦嘛，係咪？幾方便啊！啊，各位，你有幾多套西裝啊？你話我聽。10套，哇，都好緊要啊！10套，請問你着幾多套出街啊？你還係着一套出街㗎咋？係咪啊？我諗你啲西裝多得滯咧，你好麻煩。點解？年年淨係花錢去洗都用咗好多錢。哇！呢個衣鋪洗一次又幾廿蚊喎，又要買個櫃大啲嚟裝佢，係咪好頭痛啊？啊！我有個朋友咧，佢同我講，唔見咗個勞力士錶幾十萬。哎呀，我唔見咗個勞力士錶啊，好慘好慘啊！咁我問佢，咁你有冇戴過啊？就係冇戴過咯，咁冇戴過咪即係當佢喺度咪收咯，當佢喺度得噶啦，橫掂都唔使戴嘅，係咪啊？各位啊，你買咗幾多嘢放喺個櫃桶，從來冇用過嘅有冇啊？你買過幾多件衫喺個衣櫃，從來冇着過嘅有冇啊？有啊，我哋個個都有噶，係咪？我見我哋有好多嘢，其實冇咗佢都得嘅。你話係咪有衣有食就當知足咧？其實呢個道理話俾我哋聽，你賺錢係賺嗰2碗飯、嗰幾件衫、嗰間屋住或者嗰啲車錢咁，使你能夠生存，咁就已經達到目的噶啦。因為我哋做人咧唔係拼命賺錢啊，買米啊買米啊，買到屋企成屋都係米啊咁啊，買衫啊，哇成間工廠都買落嚟都係衫啊咁，買車啊咁，幾20架車啊咁。你做人唔係咁噶嘛？請問買架車嚟做咩？等喺度攞嚟示威啊？買架車係攞嚟代步啊嘛？咁你代步做咩啫？咁你要去呢度去嗰度去做工啊，去做啲有意義嘅嘢噶嘛？係嘛？咁你買件衫着嚟做咩啫？啊？如果你係認為着靚衫先可以做人嘅，咁百貨公司嗰啲公仔啊，咁哇，成世都着靚衫啊！啊，咁佢哋係咪好過你咧？唔係咁噶，你食飯、着衫、住屋、搭車，全部係為咗支持你生存。咁你生存做咩咧？你生存做咩？各位啊，我哋好多人冇諗下自己生存做咩噶？啊，我哋認為生存咪賺錢咯。賺錢做咩？為咗生存咯，生存為賺錢咯，賺錢為生存咯。咁啊唔得噶嘛！咁你入咗一個
叫做惡性循環噶咯吓，迷失咗佢哋嘅人生方向噶咯。原來我哋每一個人生存有好多有意義嘅嘢做嘅。一般唔信耶穌冇宗教信仰嘅人咧，佢哋都識多少呢個道理嘅，就係咩啊？我要貢獻社會噶嘛，我要教育下一代噶嘛，我要造福人群噶嘛，我要提高我哋中國嘅文化噶嘛，我要賽跑炒板攞到冠軍攞到亞運冠軍，光宗耀祖噶嘛。嗱，呢啲唔係為咗食飯啊，呢啲係咩嚟啊？呢啲佢哋認為比食飯比着衫更高一層有價值嘅嘢嚟嘅，啱唔啱？點解有啲人寧願為教育放晒嘅嘢成世人落去？點解我哋見到有啲醫生好聰明嘅醫生入大陸去幫助嗰啲殘廢嘅兒童啊，四川啊，幫助嗰啲受傷嘅人啊，去幫佢哋去醫佢哋，喺嗰度咧，佢唔單止賺唔到錢，佢自己啲錢要拎晒出嚟幫助佢哋。點解呢？就因為佢哋認為人活着唔係淨係為錢啦，人活着應該做啲有價值、有更高價值嘅嘢嚟嘅。人唔係淨係一味揾錢咁啊，咁啊好市儈，咁啊冇人生方向目的嘅，係嘛？所以各位，卑微嘅弟兄升高，留心佢嘅講法啦。佢唔係話貧窮嘅弟兄發達有咩分別啊？卑微嘅弟兄升高咧，係指佢嘅地位升級從前做職員仔，而家做經理唔係淨係地位升高，人格又升高從前一味賺錢為自己，而家點啊？賺錢幫下人，唔單止人格升高，靈性又升高卑微嘅弟兄嘅靈性升高點啊？佢越嚟越愛主，越嚟越明白道理，越嚟越救多人嘅靈魂，越嚟越忠心侍奉主，好神嘅喜悅，佢覺得自己靈性越嚟越升高當一個弟兄唔係淨喺世界上面嘅物質發達，佢人格、地位、靈性、品格一路升高，佢好快樂，係咪？但係你睇清咗第二句第二句話富足嘅降卑，佢唔係話人格降卑佢又唔係話靈性降卑佢又唔係話你個地位降卑淨係富足降卑啫，即係錢減少啫，人格冇降低咯，靈性冇降低到噶，佢嘅人格地位仲係咁高噶，聽唔聽得明我嘅意思啊？我嘅意思即係話，點解呢個人卑微嘅升高快樂，佢富足降卑又咁快樂呢？因為佢富足降卑係啲錢降啫，佢嘅人格冇降到，佢嘅生存價值冇降到，佢嘅道德冇降到，佢仍然係咁高嘅水準，仍然係咁高尚嘅生活，所以佢喜樂我真希望你哋大家明白聽明白呢一點啊！你好似陳水扁咁撈到做總統啦，係咪最高噶啦你話幾卑賤呢？咁呢樣嗰度攞咗好多貪污嗰啲錢好多億元，而家嘔翻晒出嚟要坐監，咁降卑啦。唔係淨係錢冇晒，人格乜嘢都降卑埋，係咪冇用啊？但係如果另外一個人佢咧錢冇晒，但係佢仍然人格好高尚，仍然好快樂，仍然一樣咁樂意助人，靈性一樣咁好，你係咪好羨慕佢啊？所以我話俾大家聽，聖經講
耶穌基督降世，為要拯救罪人，這話是可信的，是十分可佩服的。點解咁多人認為耶穌可信可佩服啊？佩服佢啲咩啊？佢降世點樣嚟救罪人啊？嗱，你睇到嘛？耶穌降世唔係做有錢佬。有陣時我哋以為咧，使乜咁辛苦傳道啊？周街派錢咪得咯，係咪？譬如我係李嘉誠咁啊，拎幾廿億出嚟，喂，各位鄉親啊，派錢啊！你信耶穌係10萬啊，唔信係1萬啦，咁就係咪周街派？咁傳福音咪好多人信咯？你咁咧就叫做吸引人入教，但係嗰個人唔係真係信咗耶穌，係咪啊？耶穌降世唔係做有錢佬，周圍派錢。耶穌降世係做窮人，冇人窮得過佢添，佢仲，但係個個佩服佢，點解啊？因為佩服佢裏邊嗰個屬靈身份好高貴嘅神嘅兒子係基督，因為佩服佢裏邊嗰個靈性唔會因為有錢貧窮而影響佢嘅靈性，因為佩服佢嘅人格好高尚，所以好多有錢佬認識耶穌，聽耶穌講道，聽完之後呢，好受感動，願意將佢嗰啲財產拎晒出嚟，分晒俾窮人，自己做翻一個窮人，咁你信耶穌？你話係咪好佩服佢呢？所以耶穌基督降世做窮人嚟救我哋，顯出耶穌有豐盛嘅生命。呢個就係我今日要同大家講嘅中心啦。點解我哋話呢節聖經咁寶貴呢？點解卑微嘅弟兄升高喜樂，富足嘅降卑亦都要快樂呢？因為呢個弟兄有豐盛生命啊！豐盛生命同豐富生活唔同嘅啊！豐富生活咧就係咩啊？好多錢使唔晒咁啦，係咪？豐盛生命係咩啊？豐盛生命係冇錢都咁快樂。豐盛生命係咩啊？不停將自己嘅嘢分俾人，叫人快樂，呢個係豐盛生命。各位親愛嘅朋友，你諗下你自己過往嘅日子吓，最有錢嘅時候，從前你最有錢嘅時候，係咪最快樂嘅時候咧？你再諗下你從前最窮嘅時候，嗰個時候係咪最唔快樂嘅時候咧？你諗下。我諗嚟諗去我就唔係咁啦，我從前最有錢嘅時候未必係最快樂嘅時候，我從前最窮嘅時候未必係最唔快樂嘅時候。你知道有錢人咧都好多憂愁噶，尤其是而家啲金融風暴嚟啦，係咪？好多有錢佬搞唔掂噶，佢哋搞唔掂咪仲犀利過我哋啊！你知唔知啊？佢一下子成間公司破產，下邊就幾百人、幾千人失業，佢個壓力好大噶。你睇而家匯豐銀行好搞唔掂啊！從前嗰啲股票咧130幾蚊一股噶，而家降到得唔知係咪30-50蚊嘅啫，好似哇，真係跌咗一大半噶。世上有好多有錢佬搞唔掂噶。不過咧，好多有錢都搞唔掂，佢唔會話你聽做死頂撐下場面。佢對住你仲係好笑咁，裏邊好苦，咁先係慘啊！明明好苦，仲要笑俾你睇，係咪好苦啊？所以我記得我年輕嘅時候咧，我就以為咧，嗰陣時讀中學，我就以為咧，我第日大個仔出嚟，我賺到300蚊一個月啊，夠使啊！嗰陣時幾廿年前啦，政府啲嗰啲文員咧係375蚊一個月，咁我諗住我賺300蚊就夠使嘅。如果我賺到500蚊一個月咧，哇！我好快樂噶啦。如果我賺到700蚊一個月咧，
哇！我行步路飄下飄下，好似神仙咁噶啦！各位，你估下我畢業嘅時候咧，我賺到幾多錢呢？啊，我賺到700蚊一個月，喺我啲朋友當中我最有錢。但我賺到700蚊個月，我係咪好快樂呢？唔係，因為呢，我發現都仲有啲人賺得多過我嘅。咁我就想搏命努力啲，再賺多啲，賺多過佢。咁結果呢，真係心想事成喎。我1年之內加人工加咗1倍，由700加到上1400，好緊要咯！嗰陣時1400蚊，你知嘛？嗰陣時我啲朋友咧教官立小學教完嗰啲佢啲係700蚊度啫嘛。佢升級升到盡啊！佢哋要做好多年，可能做10幾年啊，先至升到盡啊！升到盡咧係大約係1200蚊到一個月。我咧1年之後1400所以我教會有個弟兄咧，一日佢介紹我認識另外一個朋友咧，佢話：我介紹你，呢個就係我同你講佢賺1400蚊嗰個咧咁。嗰個人就2隻手握住我手，你好！我嗰陣時我賺1400蚊一個月，我以為自己賺好多錢啊，但係我嗰陣時係咪最快樂咧？唔係，原來賺1400蚊係好辛苦噶。我一個禮拜教書要教60堂啊！你哋當中有冇人教書多過我噶？我教60堂啊，早午晚我都要教書，教到金睛火眼啊！教到自己肺病都唔知啊！肺病咧咁啊，有少少發燒啊，咁啊又食唔落啊，又瘦啊咁啊，但係仲要趕路去教書，咁啊心裏邊好矛盾咯。一味咧就想我啲同事如果病咗咧，就我代貨代埋嗰啲錢噶嘛。如果咧考試嘅時候咧，啲同事有時佢冇時間改卷，咁我替佢改埋，每一張計幾多錢噶嘛，咁一味係錢嗰時候，挨到金睛火眼，挨到肺病，好辛苦，賺1400蚊。尤其是呢，我為咗趕時間呢，我揸個電單車，日頭喺北角，夜晚咧趕去亞皆老街嗰陣時嘅大同學校，大同英文夜中學，喺嗰度我哋做主任。咁啊揸架電單車咧，就經過廣華醫院啊，嗰陣時後邊有啲大排檔都好出名喎。有啲電影明星都去嗰度食嘢噶，嗰度啲燒鵝幾靚噶。咁我日日咧揸架電單車經過嗰度咧，就放低架電單車，我就叫啦，伙計，雞我飯一碟。日日同一個時間咧，有個乞衣揸支拐杖篤下行埋嚟坐隔籬位，伙計，雞我一碟，唔要飯。哇！我真係覺得好似我仲差過佢咁係嘛？我做主任，我食雞鵝飯，佢做乞衣，佢食雞鵝唔要飯。我話伙計加多碟油菜，佢話伙計雙蒸一杯。咁所以有一次咧，我忍唔住就問一個乞衣啊，我話你一個月乞幾多錢到啊？又冇幾多，1000兩啦。同我一樣，但係我又唔想做佢嘅，我就開始越嚟越發現到，原來唔係話有錢就快樂嘅。有陣時經過一啲揸大 Benz 嘅汽車，嗰啲大老細咧，好肥啊，擔口大雪茄啊嗰啲啊，望下個樣，哇，好似打晒裂咁喺呢度，好憂愁。諗下佢憂愁咩咧？佢咁有錢係咪？可能嗰啲股票上上落落好唔掂啊，係咪啊？嗱，各位啊，唔係有錢就有快樂噶，唔係冇錢就冇快樂噶，最緊要你知足。咁咩叫知足啊？
我而家破產咯，知足。我而家失業咯，知足。咁知足都有個底線噶嘛，知足都有個程度噶嘛，冇晒錢點知足啊？係咪啊？嗱，聖經又話俾你聽，你有衣有食就應該知足啦。咩叫有衣有食啊？即係基本生存嘅供給需要，你唔會冇，你就應該知足，係咪啊？耶穌係咁教我哋噶。耶穌話：你睇下天空嗰啲飛鳥，佢都唔使耕種啊，佢都唔使積蓄喺缸裏邊喺倉裏邊啊。你睇下神都尚且養活佢，你睇下嗰啲野地嘅百合花，佢幾靚？所羅門王極富貴榮華嘅時候所穿嘅，冇一個及得呢啲百合花裏邊一朵。嗱，雀仔有得食，花有三着，咁就應該知足咯。啊，你基本生活需要咪應該知足咯。所以各位，我哋喺香港係唔會餓死人啊，因為咧香港有個叫做糧食銀行，係嘛，冇工做啊，破晒產啊，都可以日日去嗰度攞糧食嘅。啊，哇，攞到唔夠咯，冇晒糧食咯，咁點啊？呼籲下香港政府攞1億元出嚟買糧食，填嗰個氹，好多善長人翁捐好多糧食落去，俾啲窮人去攞。而家開始有啲中產階級嘅人去攞糧食，點解？因為佢有錢，只係可以供屋，佢冇錢買飯食，咁慘啊！即係淨係可以有得住，冇飯食，破咗產。佢都可以去嗰個糧食銀行嗰度攞糧食。嗱，咁樣嘅話，仲怕咩？我記得我年輕嘅時候奉獻做傳道啊。我阿媽鬧我：你做傳道人餓死你啊！咁我阿媽話：我同阿媽講，我話阿媽冇傳道人餓死嘅，係嘛？阿媽話：天跌啲飯俾你食啊！我阿媽，你真係好熟聖經啊！你點知道天會跌啲飯俾我哋食嘅呢？以色列人喺曠野食嗰啲瑪拿，天跌落嚟噶，神降瑪拿落嚟養我哋噶。嘿，我真係唔同你講啊！我話俾大家聽啊，結果我6兄弟姊妹養父母嘅係我俾錢佢食飯買屋佢住，我情願自己租間屋都買屋佢俾佢住。我同我爸爸媽媽講，我爸爸媽媽，你唔信耶穌，你就欠咗耶穌嘅人情。點解？我哋食嘅係耶穌飯，知唔知啊？你住嘅係耶穌屋，你知唔知啊？仲有啊，爸爸，你嘅血裏邊有耶穌血啊！我嘅血點會有耶穌血啊？上一次胃出血啊，唔停啊，醫生話要將人嘅新鮮嘅血輸俾你先可以停啊。結果咧冇人輸血俾你啊，係咪啊？嗱，我打個電話，我哋教會10幾人排隊嚟輸血俾你啊！人哋因為信耶穌輸血俾你啊，你嘅血裏邊有耶穌血噶。結果我爸爸話：我都係欠咗耶穌嘅人情。我話爸爸，你要諗清楚啊，信耶穌先有快樂噶，有衣有食就當知足噶啦。但係都唔明喎，點解唔明啊？啊，各位，嗱，頭先我講咗咁耐啊，如果你聽唔明啊，唔緊要啊。我而家講緊呢一點，你一定要聽入嚟，聽唔明啊，唔好翻屋企啊。你知道呢度講卑微嘅弟兄升高就該喜樂，富足嘅降卑也該如此，係咩原因呢？咩原因呢？咧下邊就講出個原因啊嘛，因為他必要過去啊嘛，係咪啊？會過去啊嘛？點過去啊？好似草上嘅花咁樣，太陽曬一曬，風吹一吹就死啦嘛，冇啦嘛，係嘛？呢個係講嗰個人嘅外貌，講佢個肉體會過去嘅。個個人嘅肉體都會過去嘅，啱唔啱啊？你今年同舊年有咩分別啊？有咩分別？你老咗1年咯。咩叫老咗1年啊？嗰頭近咗1年咯。
即係你慢慢要過去，知唔知啊？你舊年18，今年又18，唔會噶啦，一年一年過去噶啦。聖經話，那富足的人在他所行的一切事上也要這樣衰殘。過去即係衰殘咁解，知唔知啊？嗰啲有錢人在佢所行嘅一切事上，即係有錢人用錢所能夠做嘅嘢，全部都係物質嘅嘢，全部都會過去，全部都會衰殘嘅。呢個道理好重要嘅。呢個道理呢係科學家發現嘅，熱力學第二定律，英文叫做 Second Law of Thermodynamics， 好新嘅物理學嚟噶。發現到成個宇宙都係暫時嘅，宇宙有開始，將來成個宇宙會結束。愛因斯坦形容呢，將來宇宙結束嘅時候呢，就係咩啊？就係整個宇宙嘅熱力降低，降到全個宇宙零下273度，咁啊宇宙就結束噶啦，俾個黑洞吞晒，旁邊所有嘅星吞晒落，成個宇宙就結束噶啦。咁即係話俾你聽係咩啊？話俾你聽，世上冇一樣嘢唔會越過越舊，冇一樣嘢唔會越過越衰殘。你會老，你會病，你會死，你會冇咗。你賺嘅錢就係咁，你賺到好多錢，慢慢金融風暴啊，呢樣嗰樣啊，使晒冇晒。世上所有嘅嘢，包括你個名譽地位，你個美貌，你個房屋，你個妻子兒女，你所有嘅錢，全部都會成為過去嘅。咁啊，點解呢個弟兄咁快樂咧？點解呢？因為呢個弟兄揾到一啲嘢唔會過去嘅。聽唔聽得明呢點啊？我再講一次，我覺得呢點好重要。你聽明呢一點，你會信耶穌啊？成個宇宙所有每一樣嘢都會衰殘，會過去，會死，會腐壞。咁即係絕望啦。但係點解信耶穌會喜樂啊？富足降卑都要喜樂啊？點解啊？因為啲錢降卑啫，佢裏邊得着一啲永恆嘅嘢，唔會過去嘅嘢，唔會衰殘嘅嘢，所以佢定過舵油咯，佢咪唔會憂愁咯，佢咪會快樂咯。聽唔聽得明啊？哎呀，我真係希望你聽得明。我呢仲有大約1年零幾日啫，我就70歲足啦。我近來成日諗，都唔知點解諗咁多啊！真係諗咩咧？諗我就嚟去世啦，我好開心啊！我就嚟見我個天父啦，所以我今年開始退休我退休咧就係淨係講道。教神學，唔做教會行政工作，係咪俾晒啲後生仔做？我專門做講道啊，教神學呢啲屬靈嘅嘢點解啊？我要賺取多啲，進入永恆我要呢豐豐富富嘅進入神嘅國。哇！每一次我想到我就嚟見主個面，我好開心。我唔係阿 Q 精神，我係真噶你哋喜樂堂有個姊妹叫做司徒平姊妹，識唔識佢啊？佢係我中學嘅時候同學嚟噶，佢不過高我2班。佢患 cancer 蔓延全身，咁去咗溫哥華探我哋，咁我哋又好多好緊張啊，想去安慰佢係嘛？你 cancer 蔓延全身，我就嚟死點知咧？我哋見到佢嘅時候，佢好好笑容。一味感謝神最奇怪咧，佢就同我哋講：嗱，你哋唔好為我祈禱，求神醫好我個病我就嚟見我所愛個主嘅面，你做咩攔住我咧？咁，不過佢唔係視死如歸，佢視死如領獎
好似保羅咁講，我離世與基督同在，係好得無比嘅。各位，呢個寶貴啊，呢個先係寶貴啊！我哋信耶穌就為呢個啊。但係你話啲乜嘢會過去，啲乜嘢唔會過去呢？你喺世上賺嘅錢，所有物質界嘅嘢，你個身體，你個屋，凡係物質界嘅嘢都會過去，都會舊。凡係屬靈嘅嘢，全部唔會過去。嗱，第一樣嘢唔會過去嘅係咩呢？聽清楚啊，係你嘅罪啊！你唔好以為一死就了啦，一了百了啊，唔了噶。神要追討你嘅罪，追到落地獄為止啊！喺地獄裏邊受嘅苦係永永遠遠噶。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啊！各位，如果人一死就一了百了嘅話呢？哇！嗰啲打家劫舍嗰啲啊，劫到就發達啦，劫唔到咪死咯。橫掂一了百了噶嘛，佢冇着數，係嘛？你有冇識得有啲朋友好好人噶？啊，佢真係好人啊！呢個人辛苦賺錢，又一味幫人，有啲一愛人，個人啊脾氣又好啊。佢係呢個人喺世界上面做盡各樣嘅好事噶，但係佢死得好慘啊！喺醫院點嚟點去，點床點席，醫生割嚟割去咁，最嬲尾又係死。哇！可能你有個朋友好壞蛋噶，佢嫖到飲蕩吹吸到，哇！乜嘢壞事都做晒噶呢個人啊！結果又發達，真係激氣啊！吓，發達不單止啦，最嬲尾咧被人揭發咗啦，佢咪死咯，自殺，都唔知幾舒服。揀一個死方法咧，係自己最能夠接受嘅，而且咧死嘅痛苦好短。兩個死咗係一了百了。咁你又揀邊個嗱？嗱，老實講啊，如果有人證明俾我聽冇天堂、冇地獄、冇來生、冇靈魂、冇鬼冇神，我就要傳另外一個福音，我唔傳基督教呢個福音，我傳另外一個福音啊！聽我講下先啊，各位要做壞人啊！做壞人幾着數你知唔知啊？唔使讀書啦，唔使做工啦。嗱，你揸住把刀拮住佢，佢就俾晒啲錢你，係嘛？咁你又唔使做啊，有錢，咁你享盡呢個世界啦，係嘛？享盡呢個世界，我最後尾你咪3了、4了、5了自殺咯。你揀佢最舒服嘅方法嚟死咯，死咗又係一了百了。嗰啲傻仔都信耶穌，信耶穌要奉獻，又要幫人，自己賺工賺唔到啲錢又分俾人，咁你就享受咪少咯。咁啊死嘅時候咧又唔准你自殺，你哋慢慢死。哎呀，真係蠢啊！嗱，如果冇來生嘅審判咧，我就傳呢個福音啊！做壞人好過做好人。但係全世界都會反對我咁講法啦，人人會話點啊？你教人做壞人，你因住嬲尾2年啊？做咩因住嬲尾2年啊？報應你，邊個報應我啊？冥冥之中有個主宰，佢喺邊啊？舉頭3尺有神明。哇！呢幾句說話唔係我講噶，係我哋全中國所有人嘅良心裏邊講出嚟噶，係咪啊？即係我哋從古至今，人人都知道。你唔係死後一了百了咁簡單噶，有個神會報應你噶，或係天堂，或係地獄，你有個地方要去噶。地獄嗰度受嘅苦係永永遠遠受苦啊！有首歌呢個紅磡喜樂福音堂咧，好中意唱嗰首叫做永永遠遠啊！永永遠遠，永永遠遠。你如果唔信耶穌咧，將來面對嘅永永遠遠，永永遠遠啊，好淒涼。神要報應你嘅罪，永永遠。
你話點解啊？神咁殘忍嘅，整個地獄抌啲人落去燒，然後自己喺度睇喺度欣賞，咁殘忍嘅呢個神？唔係，你搞錯晒。聖經講到明，地獄唔係為我哋預備嘅，係為魔鬼預備嘅。你讀聖經啊，聖經講明係為魔鬼預備嘅硫磺火湖。只不過呢，你係都要跟魔鬼去犯罪，你唔肯悔改，神就要用對付魔鬼同佢嘅子孫嘅辦法嚟對付嗰啲跟從魔鬼嘅人啦。因為你個靈魂係不滅嘅，你知唔知啊？你個肉體係會老、會壞、會舊、會死、會冇咗，但你個靈魂呢係唔燒得壞噶。所以你個靈魂喺地獄裏邊受苦就係永永遠遠嘅。但係各位，你知唔知道有另外一樣嘢永遠嘅？啊，就係耶穌基督，佢為我死而復活，佢能夠救我哋嘅靈魂進入永生，進入天堂。所以我哋有得救嘅把握。我哋做咗神嘅兒女，我哋就唔介意失晒全世界啦。呢個真係寶貴咯。所以啊，我哋好中意唱另外一首詩歌啊，唔知你有冇唱過呢？嗰首詩歌話：我失世界，世界亦失我。但係我喺耶穌基督裏邊得着真福啊！世界失咗唔緊要，因為呢個世界遲早會冇噶啦。我失晒世界所有錢唔緊要，呢世界啲錢係暫時嘅啫。但係我喺主裏邊得着真福，係永恆嘅福，永生。有啲人問我信耶穌有咩好？你解釋我聽，信耶穌有咩好？我話第一樣好就係我高貴咗，我唔係馬騮。你未信耶穌之前嗰啲進化論嘅話，你睇你係馬騮嚟嘅，你知唔知啊？你個祖宗嘅祖宗係馬騮，你個祖宗嘅祖宗嘅祖宗嘅祖宗係曱甴。有人唔做禽獸，仲要做埋昆蟲，你話幾蠢呢？我話我唔係噶，我嘅祖宗係天父，我係天父嘅仔，我好高貴嘅，我高貴過所有地上所有嘅人噶，我高貴過所有嘅動物噶，甚至我高貴過天使。喺聖經裏邊話，人比天使微小，人係低過天使。但係一個人信咗耶穌做咗神嘅仔呢，佢就升高到高過天使。整個宇宙萬物，我哋人最高，僅次於耶穌基督。你話我哋嘅身份幾高貴啊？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身份咁高貴嘅時候，我哋覺得講大話、睇啲色情圖片啊、打牌啊嗰啲咁，嗰啲污糟邋遢嘢、好低賤嘅嘢，我都唔做。我高貴嘅人唔會做啲咁嘅嘢。好似啲人咁講，你唔好同一般人計較，你唔好有一般見識。呢個一般計較、一般見識，即係好平凡啊！嗰啲人好低平凡嘅 level。我哋係高貴人啊嘛，我哋係神嘅兒女啊嘛，我哋將來承受永生啊嘛，咁高貴嘅身份，你話幾快樂啊？各位啊，你有冇想過你有個咁高貴嘅身份呢？但係每一個犯罪嘅人，我話你聽，佢只會發現到自己越嚟越賤，真係越嚟越賤噶。你睇下嗰啲去色情家暴嗰啲人啊，佢真係賤噶，佢剝清光，自己當自己係禽獸，咁然後搵個籠韞住自己，然後畫花塊面做野獸咁嚟做呢個叫藝術標本，你話係咪賤啊？有個歌星啊，因為我唔識呢啲流行歌曲噶，有時突然間聽到佢唱咩咧？佢話我願意做你腳下一堆爛泥。哇！你話賤唔賤啊？做嗰個女人嘅腳下一堆爛泥，
咁你就賤過個女人好多啊！即係咁都有嘅啊！你睇嗰啲爛賭、病態賭徒嗰啲啊，賭到咧阿媽都唔認得啦，賭到咧借大耳窿，借到周圍都借晒錢，俾人鬧你個死人，你死好過做人啊咁。咁結果佢點咧？結果咧自己真係睇見自己係賤過泥啊！我有個朋友借晒所有人錢，借到冇得再借，結果去澳門做乞衣，喺個賭場嗰度乞到錢就去賭，賭完去乞到錢去賭。你做到做乞衣係咪賤啊？個人都一路降低，一路咁降低嘅人格咁賤落去嘅啊！我你何必咁呢？你悔改，你信耶穌，你係做咗神嘅兒女啦嘛，你嘅身份好高貴噶嘛，你唔係禽獸嚟噶嘛，你唔係嗰啲一般嘅罪人嚟噶嘛，你可以做神嘅兒女，咁高貴咁快樂，點解你唔要呢？係嘛？你係點可以咁啊？可以，你將耶穌基督接入你嘅心裏邊就得噶啦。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的兒女。啊，做咗神嘅兒女，我哋就唔會成為過去啦，我哋就會將來復活，有永生喺天上。各位啊，呢個就叫做豐盛生命。呢個豐盛生命係俾我哋喺世上活着，我哋勤力讀書，我哋賺錢多過人。但係雖然間金融海嘯，我哋或者會破產，我哋仍然快樂。我哋唔會因為升高就快樂，降低就痛苦。唔係，升高同降低一樣可以快樂。點解啊？因為我哋裏邊得到一啲永恆嘅嘢，唔會過去嘅，就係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救恩，使我哋嘅身份提高，做神嘅兒女，所以我哋好快樂。呢個農曆新年，你個家人死嗌爛嗌，你嚟呢度聽到做咩啊？啊，唔係話得閒冇事做，聽下嗰個吳主光講古仔咧，幾好笑噶咁。唔係啊，係希望你得永生，希望你有個高尚嘅人格，做神嘅兒女，你變成一個快樂嘅人生。你話幾寶貴呢？各位，我真盼望大家能夠過一個快樂嘅新年，得着永恆嘅盼望，然後先至可以翻屋企啊！最後咧，我講一個寶貴嘅見證俾大家聽吓。以前我都講過呢個見證噶啦，就係你知道英女王維多利亞咧，佢咧係信耶穌嘅噃，咁佢點樣信耶穌咧？你估下？有一個傳道人叫做羅倫克爾，英文叫做 Roland Hill 佢講道咧，到處啲禮拜堂都爆晒棚，所以咧佢就去到郊外曠野嗰度搭棚嚟講道，哇，好多人去聽。咁啊，英女王就坐個馬車去聽佢講道啊。佢見到英女王嚟咧，呢個傳道就大叫咯，各位，今日我要拍賣一個人嘅靈魂，你賣唔賣？嗰啲人話：哇，呢個人癲咗咯，拍賣靈魂，邊有人買噶咁啊？咁啊，傳道人就話啦：有人出價錢啦，魔鬼出價錢，魔鬼話我願意用全世界嘅金銀財富、榮華富貴、娛樂享受嚟買呢個靈魂，賣唔賣？全世界喎，仲有冇人出更高嘅價錢？有冇？跟住佢就話咯，有啦，耶穌出價錢啦。耶穌話：你唔好賣俾魔鬼啊！佢話將全世界嘅榮華富貴俾你，係呃你噶，從來冇一個人得到全世界噶。就算你得到全世界冇命享受，有咩用呢？係嘛？所以耶穌話：我願意將我愛俾過你，等你做神嘅兒女。我願意將我嘅血俾過你，使你可以洗乾淨你嘅罪。我願意將我嘅生命俾過你，等你可以有永生，
勝過死而復活，你賣唔賣你個靈魂呢？咁啊，呢個羅倫克爾講到呢度呢，佢突然間企得好正經，大聲叫啊！英女王陛下，請問你將你個靈魂賣俾邊個呢？哇！嗰啲人話呢個人真係大膽咯，原來佢拍賣英女王嘅靈魂喎，睇下英女王嬲唔嬲先啦吓！英女王聽咗佢咁講，企起身，大聲講：我願意將我個靈魂賣俾耶穌。呢個做皇帝嘅覺得如果冇咗耶穌做皇帝都冇價值，有咗耶穌好似做神嘅兒女有永生先至有價值。各位啊，你就明白啦，原來唔係錢可以使一個人快樂嘅，係你個靈魂得永生。你願唔願得着呢個寶貴嘅救恩呢？我哋一齊祈禱好唔好啊？請大家眯埋眼，我哋一齊嚟祈禱。當我哋眯埋眼嘅時候呢，我哋就係面對呢個神啦。各位，面對神係好嚴肅嘅，我要為你祈禱。但係如果你嘅心裏邊反抗，你認為我講嘅係講大話呃你，咁嘅話我為你祈禱都冇意思嘅，係咪？除非喺你嘅心裏邊你都明白，真係有邊個人會唔成為過去呢？人人都會老噶嘛，會死噶嘛，死咗就冇晒咯。但係神俾你仲喺活着嘅時間，有機會得永生，成為神嘅兒女，咁快樂，點解唔得呢？如果你真係咁諗嘅話，我為你祈禱就有意思啦。所以我想請問一下，我哋中間有冇人願意得着呢個永生嘅呢？如果願意，請你輕輕舉手表示下，讓我為你祈禱。親愛嘅主，我感謝你，你唔願意我哋滅亡喺地獄裏邊，所以你俾我哋有永生嘅盼望。但係地上嘅一切嘅物質就係會漸漸過去啦。我哋嘅肉體，我哋嘅美容，我哋嘅一切喺地上得嘅嘢，都會成為過去。天父啊，當我哋還未完全過去嘅時候，仲有生命喺地上嘅時候，我哋就應該悔改歸向你，承認你係我哋嘅天父，離開罪惡歸向你，你就會將永生同埋做你兒女咁高貴身份賜俾我哋。我哋真係要多謝你。但係天父啊，求你幫助我哋，救我哋脫離敗壞嘅轄制，因為罪惡真係有勢力喺入邊，叫我哋唔賭唔得，唔犯嗰啲色情嘅罪唔得，唔講大話唔得，唔發脾氣唔得，我哋就咁樣俾罪捆綁住。求天父釋放我哋，脫離呢啲咁嘅敗壞，等我哋能夠好似聖經咁講，任何場合境遇我哋都可以快樂，因為我哋得着你俾我哋嘅救恩。天父，願你紀念企喺你面前嘅呢一班人，中間有唔少嘅人係今日舉手決志嚟信耶穌嘅，求天父寫低佢哋嘅名，紀念佢哋，賜俾佢哋從今晚開始就有永生嘅盼望喺佢哋裏邊。我哋都記掛到坐喺度嘅朋友，我哋唔知道佢哋嘅心裏邊仲有咩困難，求主繼續用愛嚟追上佢哋，等佢哋終於都能夠明白呢個救恩為止。願天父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啊。